係啊，好清啊！公古島最出名嘅魚咧，其實係呢啲堅魚。呢度其實係同一個池嚟㗎，同一個內湖啦。更加動態啲，大家可以帶埋小朋友中雨洞探險，千祈唔好買。唔買之後我哋唔好買。呢個好似100。呢一個好重要，大家聽住。嚟宮古島嘅直航機票唔貴，最貴係酒店。歡迎睇我哋呢一條宮古島攻略啊！我哋呢一條係沖繩宮古島攻略。宮古島有乜嘢打卡位？有乜嘢嘢好食？有乜嘢手信買？有邊個沙灘值得去？仲有好緊要嘅宮古島嘅注意事項。但係其實有機會成條片都係講緊注意事項㗎，記得睇落去啊！宮古島咧，同疫情前即係6年前開始下地島空港嗰陣已經完全唔同㗎啦。島仔細細，每年都會吸引大量嘅日本本土遊客嚟玩。點解呢？可能係因為宮古島嘅沙灘可能係全日本最靚嘅沙灘。我哋係住喺沖繩嘅香港人 Oki Family， 我係 Amy。我哋咧成家咧都好中意宮古島㗎，甚至於咧我哋幾年前香港快運都邀請我哋幫佢哋寫 In-Flight Magazine 啊。邊個？係咪喺度攞㗎媽媽？係嘛？有邊人喺度嘅？嚇係咪啊？點解啊？係咪邊人嚟㗎？我喺度啊！宮古島有咩打卡位？呢一度就係最著名嘅打卡位，叫做 One7 End。但係真係唔好彩，今日咧呢個花市個海就麻麻地啦。如果咧天氣好嗰陣，大家會見到水好淺，顏色好靚，非常之漂亮。基本上大家可以喺度消磨半個鐘，係咁影相，然之後行下呢條路咧，非常舒服，真係。呢度睇日落係一絕㗎。其實呢度咧都有幾個著名嘅景點㗎，我哋講俾大家聽呢個最出名嘅打卡位先嘅。跟住落嚟呢一個景點位咧，叫做通池 Torii Cap。我而家企緊呢個位咧就係天然嘅橋，楞咗呢度其實係同一個池嚟㗎，同一個內湖啦。但係其實所謂湖、所謂池，佢係同外面個海通㗎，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超級好玩嘅潛水位。喺嗰度船潛，然之後可以喺度捐出嚟，say 個 hi，爹爹都試過㗎。又要睇下大家好唔好運啦。天氣好，即係有陽光嗰陣咧，個海望落去係有啲淺藍嘅深海嘅感覺，係非常之特別㗎。下一個打卡位係日本之最，呢個係伊良部大橋。大家估下佢日本之最咩啊？呢一條橋係日本最長嘅一條唔需要俾錢嘅橋。佢嗰個中文好翹口啊！日本國內最長的免費通行大橋嗱，嗰個繁體字嘅中文比較好啦。呢一條橋咧，其實咧佢彎彎地啊，確實係幾靚嘅。然後咧，你見今日咁樣嘅風向、咁樣嘅天氣、咁樣勁多波浪都好，個海個顏色幾靚。你可想而知，好天嗰陣時係更加靚。我哋見過佢更加靚嗰一面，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到。大家呢度並不是沖繩本島嘅殘波燈塔，呢度係宮古島嘅東平安明岐燈塔。我哋身處咧呢個好似半島咁樣嘅地方咧，其實成個都係突出嚟嘅珊瑚礁嚟嘅。然之後望向呢邊手，你會見到咧好多奇奇怪怪嘅石頭，真係其實好沖繩式嘅。好天嗰陣時咧，有唔同嘅藍綠色。就算而家陰天，大家見唔見到咧？有啲地方咧係淺藍綠，好靚。所以咧，可想而知，好天非常之靚。然後大家成日問：喂，咁好大風，潛唔潛到水㗎？大家睇下邊，勁大聲波濤洶湧，真係我而家聽到臨場咧，佢勁大聲係咁咧，啲浪啊、風啊，嘭嘭聲呢邊。但係望一望嚟 pan 一 pan 呢邊，完全反方向咧。個海係幾平下㗎，真係冇浪。你船潛嘅話咧，呢啲地方其實係可以浮潛啊，體驗潛水都冇問題。宮古島四面環海，度度都係沙灘。
但係咧有3個沙灘我哋介紹一定要嚟睇下嘅。第一個呢個最近下地機場㗎，呢個叫做中之島沙灘。建議大家自己借一啲浮潛用具，例如救生衣啦、浮潛面鏡啦、呼吸管啦，同埋蛙鞋，先至好嚟㗎。如果有小朋友嘅話，記得租埋個大水泡。嗱，呢一個位咧，其實係非常之容易落㗎。一出去冇遠就已經好多珊瑚、好多魚咧，所以去到夏天，其實你會見到好多日本人咧一抽二愣，大人帶住細路咧，個個喺度浮潛㗎。喺咁近嘅位置，你就已經可以見到珊瑚同魚啦，真係非常之方便。但係大家記得量力而為，因為呢度咧係冇救生員㗎。你見有浪或者見到大家咧起水咧，大家就唔該翻嚟啦。好啦，我哋下一個介紹嘅沙灘咧係長期都風平浪靜嘅位嚟㗎，係好清啊！我記得啦，游過嚟呢度啦，好清啊！大家不如睇下今日咁樣嘅天色，啲水都係清到爆啊！好啦，我哋第二個推介嘅必嚟嘅沙灘就係我呢一個位，叫做 Imugya， 個名係好難讀噶啦，佢英文都係寫 Imugya 嘅啫。佢有分兩邊嘅，基本上咧沙灘喺嗰度一路慢慢浮潛，就可以嚟到呢一個好清嘅位。大家亦都可以喺度行一行呢個山仔嘅，佢上面咧有個觀景台，我哋都上過去嘅。呢一個位咧，因為成個 lagoon 嚟嘅，所以咧今日咁大風都好啦，佢埋邊呢個位都係平㗎，冇浪㗎，非常之安全進行活動，所以佢先至可以玩到濕啫嘛。見到嗰度有間潛水店咧，所以咧可以喺嗰度借我哋之前借過 kayak 啦。然後借過啲救生衣，咁費事自己拎嚟，咁啊喺度浮潛噶。第3個必嚟嘅海灘就係我而家位於呢一個與那霸前濱沙灘，我諗冇人唔認識噶啦。呢個係宮古島最出名嘅沙灘，水清沙幼，佢個水真係超清。我哋播翻俾大家睇。我哋幾年前嚟嗰陣時，個水有幾咁靚。後面咧呢一條係來間大橋，而旁邊係有一間好貴嘅 Tokyo Hotel。點解佢咁貴？就係因為佢喺正呢一個沙灘嗰度。嗱，呢個沙灘點解要重點介紹咧？係因為佢除咗水清沙幼啦，好長，任你坐喺度玩之餘咧，佢係有陪套，即係咧佢會有小賣部啦、洗手間啦、去沖涼啦。換衫，然之後你再稍而欲步，揸車旁邊就係酒店，你可以去酒店嗰度食嘢㗎。所以咧，呢個係一個超級推介嘅沙灘，記得帶泳衣、帶齊嗰啲浮潛用具嚟呢度玩啊！嚟到宮古島啲水咁靚，有一樣嘢梗係要做㗎啦，潛水。等於你嚟到沖繩本島一定要揾我哋清潛潛水咁解嘅啫。因為爹哋係參加人哋嘅團，所以佢都要填 form。幾號啊嘛？29。我有人要出發啦。6年冇嚟宮古島咧，確實係有驚喜嘅。舊時嚟咧，我哋係揾食好艱難嘅，但而家咧都係揾食更艱難。但係個艱難之處係在於點樣揀餐廳，因為餐廳實在多咗好多。我哋求其揾一間燒料，即係食串燒咧，都已經好好味。質素高，佢嘅雞咧係天草大王嘅雞，然後佢嘅日本酒咧係好多選擇，然後佢嘅雞湯都非常之正，所以咧而家喺宮古島咧唔怕揾唔到嘢食啦，大把嘢食。嚟到沖繩宮古島，唔想食海鮮嘅人舉手，冇 OK。咁我哋即刻介紹一間咧喺正海邊，喺正個漁港嘅呢個食堂。
大家嚟到日本都係想食海鮮啫，唔緊要。沖繩就算唔係咁多海鮮食得好，因為呢一度係宮古島，而且喺個海側邊有漁港，所以咧大家有海鮮檔啦。呢個係卡茲羅，即係咩魚啊？宮古島最出名嘅魚咧，其實係呢啲堅魚，沿海嘅漁獲量係好多㗎。宮古島嘅沿海咧就好多啲堅魚嘅，所以咧佢係沖繩少有會做分製堅魚嘅地方。最中意食嘅大師啊，日本啲高檔咧就有堅魚做㗎。而呢度咧，佢出咗啲好特別嘅 by-product， 就係堅魚面豉同埋堅魚粉，其實當期有得賣㗎。有興趣嘅人，大家可以試下。宮古島人開嘅料理鋪，最初咧嗰啲前菜係好大碟，我真係未見過咁大碟嘅，叫做 otoshi， 好似食麵咁樣用。呢個好特別啊，用大師食。呢間鋪頭喺 Google Map 上面點入去，評分4.8分，接近100個人評分。我就介紹咗爹哋嚟，反正我唔肚餓。我求其首先叫咗個3點 set 嘅刺身俾佢哋，然之後佢合晒口，仲我哋係未見過咧刺身咁厚肉㗎。喂，厚肉係咪好食啲啊？定係本身佢個魚質好嘅？個味咩話？好香，好油脂喎。油脂香。阿師傅話咧，宮古人嘅居酒屋咧，啲嘢食大份啲嘅喎。佢話呢條街都係宮古人多啊，宮古人做老細多啊，所以咧好早收檔去飲酒喎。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要開個話俾佢聽，我中意飲湯咧。我話冇都唔緊要，因為佢話我有乜預算可以幫我搞。我話俾咗我想食㗎嘛。我話冇都唔所謂，即係佢話呢個商俾我佢話總之宮古人咧本身係做生意唔係好叻，佢就講人情味。唔會話賺好多，佢哋話好憎嗰啲咧，就買翻嚟，本來平時就呢種房租3、4萬出去，嚟到嗱見咧而家個景好，就10萬多出去。佢話佢哋好憎呢啲人，但係呢啲係賺到錢嘅，即係佢哋會咁去賺錢。但係咧宮古島嘅人 local 人咧，佢話唔會咁做嘅，通常。宮古島咧係盛產芒果同埋蜜瓜㗎，所以咧嚟到呢度咧可以買翻幾個走。佢哋同北海道嘅蜜瓜一樣咁出名，北海道就直將啦，沖繩就係宮古島嘅蜜瓜。而家咧，大家嚟到沖繩，成日會見到呢一個牌子同埋呢個 packing 嘅手信可以買走，佢裏邊就係呢啲嚟嘅，用宮古島雪鹽做，佢嘅工廠就係喺宮古島上面。呢一個獨立包裝嘅200 yen 一個。但係呢啲咧生果子，我諗真係同你喺包鋪、餅鋪買一樣，都係要幾日之內食嘅，仲要一個平啲，所以我哋決定買新鮮嘅酒。有幾個啊？呢個味好香啊，真係。佢真係好香。好香牛油味啊！要攞幾個啊？媽媽要幾多個啊你？我要2個。咁就即係要6個啦，總共買。6個。麥巴返屋企試下先，佢絕對唔會失敗。成功定失敗咩啊？我覺得。啱啱食咗1粒，尾入1個咧，硬嘅好似飯咁樣。應該係成功嘅，但係咧就唔係20分鐘咯，係搞咗2個鐘頭咯。喂，好得意啊！佢係 Mango 龍源嘅 honey 飛加熱生嘅生 honey 啊！花味一定有 mango 味㗎，你邊度聽翻嚟㗎 ？mango 花有 mango 味㗎原來嚇？咁樣我覺得未必有咯。我係 bet 佢冇 mango 味㗎，仔仔。同平時嘅蜜糖水有少少唔同，呢個味道唔係好清甜嘅嘢。好流啊！唔係叫流啊，但係有啲唔同。呢個島之站咧，佢嘅貨真係好齊，手信好齊，種類好多，而且真係好多唔同牌子嘅。但係咧，佢唯一一個缺點係佢好早收，所以大家咧玩完活動嚟到之後，可能已經閂咗門啦。咁如果食完飯想去行去邊呢？夜晚嘅節目基本上淨係得翻 shopping 嘅啫。
嗱，宮古島細細居然咧有間好大嘅 Donkey， 同埋有幾間開24小時嘅 Max Value 嘅，咁大家就係任君選擇啦。但係咧買手信最齊，梗係 Donkey 噶啦。佢邊度入啊？喺度做㗎。大家估唔到嘅係咧，Donkey裏邊咧居然有殯儀用品賣㗎。啊，唔係呢個咧係宮古島嘅名物，中意係企喺嗰頭嘅警察馬摩魯坤。但係咧其實咧成個宮古島裏邊有好多個，其實個個係唔同名㗎，只不過大家統一叫佢馬摩魯坤。個個喺背後會寫咗個名，大家去睇啦。如果你冇時間去超市去 Donkey 買手信唔緊要，你臨飛走之前。冇可能冇時間，我夜晚冇嘢做喎。都唔係嘅，可能想睇星咧，可能想 night tour 咧，夜晚可以都好多節目噶嘛。萬一你真係冇時間 shopping， 真係唔緊要噶。你臨離開宮古島之前咧，呢一個喺機場裏邊嘅手信鋪，佢真係集齊咗好多靚嘢喺度。大家唔使周圍揾，你最尾喺度 last stop， 你都可以買到好多手信俾自己同埋屋企人。真係，好似譬如咧呢啲咧，咪有特色，又有鄉下 feel， 又不失一個靚嘅感覺。你個女已經買咗嘢啦。介紹翻呢一個香蕉蛋糕超好食，我哋個女已經急不及待買咗啦。嗰個咩啊？嗰個banana。我哋咧會試幾種手信俾大家嚟參考下。唉，我哋死就死先啦，係咪啊？死先啦！佢冇香牛油味定蛋味啊！千祈唔好買，唔使買。你買咗我哋唔好買。呢個好食咯吧？食完咁耐咧，個口腔裏面咧仲有好勁嘅牛油味，同埋好香，有啲雪鹽嗰啲 after taste 味咧。我哋即刻食晒佢。食到，之前都食到，我得 banana。好似比另外一個多 banana 味喎。好唔好啊？但呢個個味道可能好味高。我覺得雪風機。呢啲有啲質感嘅雪番茄。呢個幾好食。唔係話都可以食晒。呢一隻唔啱我哋食，我同個女都覺得唔啱我哋食。我哋咧嚟咗宮古島好多次，其實呢度都好多唔同嘢玩，我哋冇辦法咧將所有活動咧濃縮喺一條片講俾大家聽嘅。嗱，如果咧想比較靜態啲咧，其實可以就咁揸車沿海，咁因為有好多懸崖風景睇係好靚，海又靚啦，都可以企喺度睇好耐，欣賞下美景。咁啊，沿途亦都有好多咖啡啦，嚟到宮古島就輕鬆一下。如果帶住小朋友，亦都有啲大草原俾佢哋走走趯趯啊。小朋友可能好中意就係山羊咖啡啦，咁啊好少可以見到呢啲動物噶嘛。更加動態啲，大家可以帶埋小朋友一齊去玩呢個鐘乳洞探險。我哋其實咧2019年同 Mia 嗰陣時都仲係幾歲，都嚟玩過，係幾好玩嘅。浮潛，然後去到個鐘乳洞爬下爬下咁樣，咁你又可以玩幾個鐘咧，消磨下時間之餘，又真係可以睇到大自然景色咯。但係有一樣嘢咧，無論大人或者細路，或者你中意水唔中意水都好，我哋都非常之推介，就係玩任何一個用船嘅節目，可能係去遊船河、玻璃底嘅船 glass boat 啦，又或者浮潛啊、體驗潛水啊、磁性潛水都好，總之同海有關嘅，我哋建議你點都參加一個活動。點解？因為個海實在非常之靚。我哋喺沖繩本島住，成日都見到靚海，但係嚟到宮古島咧，仍然咧俾呢度 wow 到，呢度嘅海水真係非常之靚。
仲有其實宮古島嘅賣點係大自然環境，所以如果大家有預算嘅話咧，建議大家揾一間度假酒店，真係慢慢享受一下呢度嘅海灘同埋寧靜啊！但係咧有啲活動咧，我哋咧就未玩過嘅，可能有啲心有餘悸啦。例如一啲熱帶果園嗰啲啦，咁如果大家去玩完覺得好玩或者點都好，你可以喺下面 comment 話翻俾我哋聽好唔好玩嘅喎。好啦，而家開始咧俾好多關於宮古島旅遊嘅 tips 大家嚟到一落地，其實會見到咧好多唔同嘅雜誌俾大家攞嘅。我哋非常之建議大家攞呢2本。尤其是呢本係一本宮古島黃頁嚟㗎，佢基本上分晒類，你想要乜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就唔使上網抄咁麻煩。裏邊亦都好多地圖。宮古島本身人口係比較少，但係佢地都有分咁上下大，所以唔係度度咧都收到信號嘅。有時咧連 Google Map 都唔 work 嘅。咁呢個時候咧，裏邊有地圖係比較方便㗎。呢一個好重要，大家聽住。嚟宮古島嘅直航機票唔貴，最貴係酒店，所以咧我哋建議大家 book 咗酒店先至去 book 機票啦。呢度嘅酒店價格基本上你可以想像好似北海道二世古冬天嘅價格咁樣。你 book 咗酒店啦，第二樣嘢你最重要嘅就係要有腳，你即係要有租車。你租車亦都唔可以 last minute 租㗎，係一定冇㗎，保證一定冇㗎。租車咧，下一個 tips 就係大家唔好租咁大架。宮古島嘅路係非常之窄㗎，呢度係好似熱帶雨林咁，好多時咧2條 lane， 其中一條 lane 一半已經俾草叢遮咗，你剩翻1.5條 lane。當你又有草叢生晒出嚟，然後條 lane 變窄，跟住可能對面有車，係有機會發生危險，所以咧。一唔好租咁大架車，二就係開車慢啲，見到前邊直線你先至可以加速。如果唔係，真係好容易撞車㗎。去到夏天，基本上咧，如果一遇正颱風，宮古島大部分時間都係會停電㗎。咁所以咧，大家最好揾酒店嗰陣時咧，揾一啲佢會有發電機嘅，或者後備電源嘅。咁起碼唔會話一停電咧，你喺酒店裏邊都冇晒電啊嘛。然後宮古島咧係由幾個唔同嘅島組成嘅，機場又分開宮古島機場啦，同埋下地島機場。我哋就非常之建議咧，大家揾酒店嗰陣時，你一係喺下地島嗰邊嗰個叫伊良部島，或者喺宮古島主要嘅島嶼上面啦。因為颱風嗰陣時咧，呢啲島同埋啲離島之間嗰啲橋係會唔俾用，咁你係去唔到酒店，或者你喺酒店就會 get stuck 喺嗰度就出唔翻嚟㗎啦。所以喺2個大嘅島度揾酒店咧，係會比較方便同埋可以降低啲風險嘅。同埋咧，一颱風嗰陣時咧，佢係比沖繩本島厲害㗎，所以咧最好咧嚟到之後就去超市啊或者便利店買定啲乾糧、零食啊乜都好，買定啲擺喺酒店咧，咁就萬無一失。跟住到最尾呢個亦都非常之重要。大家嚟到記得買蚊怕水，因為呢度咧真係幾多蚊㗎。其實咧宮古島咧呢6年外表變化不大，但係咧佢多咗好多酒店同埋餐廳，所以對於遊客嚟講咧係完善咗好多㗎。但係如果你冇揸車嘅話咧，建議你真係住返市區啦，因為咧好多活動佢就算做送迎佢嚟接你，都係要你住喺市區咧，佢先至會願意嚟接㗎。如果你冇雷公咁遠咧，你 end up 係要搭的士，而的士咧理論上都唔會話勁多。其實咧，我哋就比較中意非旺季嘅時候嚟。點解咧？一酒店價格平啲，租車又平啲，但係咧通常即係水凍啦，水凍仲好，因為微生物少咧，水更加清。平時宮古島咧已經好清㗎啦，去到冬天更加清，所以咧我哋咧秋冬嚟咧係最正嘅。其實有好多香港人咧都係會冬天嚟宮古島潛水㗎。其實我哋清潛應唔應該搞啲 diving tour 啊？帶大家嚟宮古島潛水呢？如果想嘅話，喺下邊留言啦。